Hello，大家好，芬芬小主意又同大家見面。今日芬芬姨想同大家分享一款甜品，就係士多啤梨芝士慕斯蛋糕。我哋首先睇我哋嘅材料 ：cream cheese 150個 gram， 淡忌廉200個 gram， 檸檬汁1湯匙，大概15 ml， 純乳酪70個 gram， 士多啤梨醬100至150個 gram， 新鮮士多啤梨肉3片嘅魚膠片。我哋一齊去開始做我哋個士多啤梨芝士蛋糕啊！我哋首先處理我哋嘅魚膠片，我哋將3片嘅魚膠片擺喺我哋嘅冰水裏邊浸軟身，然後助熱水，再用啲魚膠片。記住呢，我哋啲水呢一定係要食用嘅喎，因為我哋全個蛋糕呢係唔需要再煮噶啦，咁所以所有嘅用具呢都要清潔同埋係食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將我哋魚膠片浸咗喺啲冰水裏邊浸軟身佢先啦。我哋而家去處理我哋個 cream cheese 啦，放咗喺室溫度軟身啲，易於去處理嘅。我哋可以借用我哋嘅打蛋器，將啲 cream cheese 打軟身先。我哋將我哋嘅 cream cheese 打軟身，因為天氣凍嘅關係呢，打嘅時間呢就需要耐少少嘅，呢樣呢就大家要留意啦。然後加入我哋個士多啤梨嘅果醬，咁呢個大概200個 gram。咁我哋需要100至150個 gram， 咁我哋首先加1湯匙落去度啦，將佢攪勻咗先，然後再慢慢加埋低嘅份量。我哋大概將佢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加埋餘下嗰個份量啦。因為士多啤梨醬呢都已經係甜噶啦，所以呢就唔再需要加糖分噶啦。我哋用個膠刮呢，將佢側邊嘅都刮埋喺中間，將佢撈勻為止。啲魚膠片呢已經係浸軟身咗啦，咁我哋呢就要擎乾晒啲水分啦，用熱水助住佢啦，咁就助到啲魚膠片溶咗做魚膠溶液為止嘅。我哋喺我哋個芝士醬裏邊呢，就加入我哋70個 gram 乳酪，1湯匙嘅檸檬汁，將佢攪勻，慢慢將佢攪勻佢。我哋而家去處理我哋嘅淡忌廉啊！我哋亦都係借助我哋嘅打蛋器呢，去打我哋嘅忌廉先。嗱，好啦，我哋見到呢冇晒啲泡泡啦，咁同埋開始呢已經好似奶色咁嘅狀態啦，咁就已經係差不多，已經足夠噶咯喎。我哋將佢加落我哋個 cream cheese 裏邊，我哋逐啲加落去，將佢撈勻啦。然後跟住我哋再加埋其他嘅，加晒落去。呢度200個 gram 淡忌廉啦，然後將佢再撈勻。好啦，我哋就喺我哋嘅芝士醬裏邊呢，就加入我哋嘅魚膠溶液啦。然後即刻將佢撈勻佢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擺落我哋個餅模裏邊噶啦。我哋攞翻我哋個雪凍咗嘅餅底啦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個芝士餡倒一半落去先，鋪平佢啦。我哋倒咗一半芝士餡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加我哋個士多啤梨肉啦，將佢鋪喺2層嘅芝士餡中間。咁呢就盡量唔好擺喺餅邊邊咯喎，因為呢佢係新鮮果肉呢，如果擺喺餅邊邊呢，佢啲果肉呢會出水呢，咁個餅呢就唔靚啦。呢啲邊邊位呢，就盡量擺翻埋少少，就喺個蛋糕出邊呢係睇唔到士多啤梨肉嘅。咁士多啤梨肉多少呢，就你自己中意啦。如果你中意食多啲嘅，你咪可以加多啲咯。呢啲位呢，我哋就擺翻埋嚟，盡量喺個蛋糕表面係睇唔到士多啤梨餡嘅。我哋再加多一層芝士餡漿喺我哋嘅士多啤梨肉上邊。亦都將佢加晒落去呢，就啱啱係有1個寸嘅
蛋糕。我哋已經鋪好晒我哋嘅蛋糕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將佢擺喺雪櫃啦。咁就雪最少4個鐘，凝固咗之後呢，就可以食用噶啦。雪咗4個鐘頭之後呢，我哋個士多啤梨芝士慕斯凍餅呢已經做好咗啦。咁我哋喺個蛋糕面上面加啲士多啤梨啦，就更加之顏色鮮豔啦。我哋切開咗個凍餅裏邊呢，就見到淡淡嘅士多啤梨果肉啦。大家覺得點呢？吸唔吸引呢？好啦，我唔客氣啦，你哋大家不妨都做返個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